各位朋友，我係劉南昌，今日又係我嚟幫大家華山論勢，講咩呢？講今年2024年全球嘅風險何在？全球今年有咩風險呢？大家都睇到啦，而家已經兩場戰爭喺度打緊，俄烏戰爭繼續呢個。中東戰爭咧已經係外溢有個新嘅詞就係喺加沙地區咧就已經擴展到外邊，包括紅海地區，包括伊朗又埋手由戰爭喺度擴大嘅趨勢。咁另外咧喺朝鮮半島又係出現一個好緊張嘅局面。再就係大家知道台海嘅形勢亦係不容樂觀。咁到底2024年風險何在呢？咁我哋要講講一個美國嘅一個智庫發表嘅一個報告。呢個智庫咧叫做歐亞集團，佢係研究全球風險嘅一個好有名嘅呢個集團。佢發表咗一個報告，就係叫做2024年全球10大風險報告。咁佢講嘅最大嘅風險喺邊度？可能大家都估唔到。佢話最大嘅風險可能係喺美國，美國可能會出現一場戰爭，一場內戰。當然呢個戰爭係加引號嘅，係當然亦唔係呢個之前嘅南北戰爭係真槍真刀，話大量死傷嗰種戰爭，而係美國可能會出現一個好嚴重嘅分裂咁呢個情況。好啦，咁我哋將呢10大風險幫大家介紹一下，真係好值得關注嘅。排第一位嘅佢唔係講台海，又唔係講中東，又唔係講俄烏又唔係講朝鮮半島，而係講美國。第一個風險就係佢自己好明顯一個標題：美國的戰爭。美國的戰爭，大家知道11月5號美國就要選新嘅總統。咁而家特朗普第一場嘅初選就贏咗，而且係好大比例嘅贏。咁而家咧好多民意調查都話喺嗰啲搖擺州裏邊特朗普嘅支持者係大幅咁領先咗拜登。好多人而家都覺得似乎特朗普回朝嘅可能性係大於拜登繼續執政。其實兩個人按照過去民主共和自己之爭呢個其實唔奇怪嘅。而家問題係呢一個歐亞集團佢嘅分析係講，佢話美國而家處於一個非常非常大嘅危險時期。係咩呢？係美國嘅軍事力量仲喺度，美國嘅科技力量仲喺度，美國嘅經濟力量仲喺度，但係美國嘅政治力，特別係內部嘅政治力，正係大幅咁削弱，大幅咁行下坡路。美國嘅內政，美國自己嘅政權嘅政治係出現好大嘅問題。佢擔心咩呢？擔心今年呢一場美國嘅大選，最後造成咗美國嘅嚴重分裂。就算最後選舉結果出咗嚟，不論係拜登繼續執政，亦或者係特朗普重回朝，美國都可能出現一個嚴重嘅分裂。即係話美國就可能分為兩種顏色，一個叫做藍色的美國，一個叫做紅色的美國。大家知道紅色係代表共和黨，藍色係代表民主黨。咁成個美國可能都分為紅色的美國分為藍色的美國。咁美國嘅好多州份可能亦分為紅色的州或者係藍色的州。美國分裂。咁呢個係之前美國嘅咁多年成熟嘅民主共和輪替執政嗰個局面一個好大嘅改變。大家知道，如果一個國家一個地區出現嚴重嘅分裂現象，紅色嘅人
唔鋸你藍色嘅人民主黨對你呢個共和黨產生咗敵視，咁你呢個社會嘅分裂帶來嘅影響係好大嘅，而且你美國畢竟而家你係全球嘅超級大國，係好多人話之前你就係世界嘅警察，領導全世界嘅。咁喺而家你出現咗分裂咁到底係紅色的美國去領導全世界呢？還是係藍色的美國係領導全世界呢？或者你嗰個政權係由共和黨去掌握，即係話特朗普去掌握？咁但係好多民主黨嘅州份佢又唔鋸佢變咗你一個美國係分裂嘅。咁一個分裂的美國，大家都可以靜心諗一諗，對全球嘅影響何其之大一定係非常非常之嚴重嘅。所以呢一場呢個而家歐亞集團話呢一次選舉可能未必會造成真係新嘅一場嘅南北戰爭，即係話直接嘅兩大陣營直接發生呢個動亂，發生呢個開火，可能美國一直延續嘅呢種政治制度仲唔允許出現呢種情況。咁實際上喺呢一種苗頭，上一次特朗普已經出現過啦，已經出現過衝擊國會甚至係佢哋個集團方面去煽動嘅。咁未來會唔會真係發生呢個流血事件，甚至開槍呢？其實亦有人擔心嘅，因為大家知道美國係一個允許私人持槍嘅國家，所有嘅紅色嘅呢個共和黨人、藍色嘅民主黨人大家都有槍嘅，萬一打起嚟會點呢？呢個危險呢？呢個即係關注點呢，真係唔能夠唔引人呢個警惕嘅。好啦，講翻第二個風險點喺邊度呢？喺中東。佢話中東而家係面臨咗呢個崩潰，大家知道啦，中東嘅而家加沙嘅形勢咧打咗3個幾月，而家睇起嚟，我自己原來諗住點樣，因為呢個回旋嘅餘地好大，咁呢個以色列嘅軍力咧就完全壓到呢個巴勒斯坦嘅，係冇得打嘅，應該可以呢個平定呢個加沙嘅，但係打咗咁耐，大家睇到而家至少呢個巴勒斯坦哈馬斯嘅隧道嗰啲地下隧道仲未完全破壞，仲可以哈馬斯仲可以捐出地道嚟去襲擊呢個打擊呢個以色列嘅坦克，可以發射導彈最關鍵嘅一個問題可以大家值得關注嘅仲有100幾個人質，仲係哈馬斯手裏打咗咁耐，啲人質都仲未解決咁而家以色列嘅經濟亦受不了要撤退咗幾個師要將一啲兵力要撤退甚至呢個以色列要減人工，所以呢一個問題就到底以色列能唔能夠贏呢一場仗呢？而家都變成一個問號。咁另外呢戰爭外溢去到紅海而家俾胡塞武裝控制住。美國話如果真係要完全呢個清剿晒胡塞武裝呢，我自己覺得就好似呢個美國要喺阿富汗清晒呢個塔利班一樣咁困難，因為也門嘅面積好大人口又多地形又複雜，你要美國完全將兵力投入去唔容易。咁加上伊朗又出手啦，伊朗因為佢被人哋襲擊呢個死傷好多佢哋嘅一個冇多嘅領導人被呢個襲擊，喺悼念嘅集會上就造成大量嘅死傷，所以咧伊朗咧就係呢個發射導彈打擊以色列摩薩德喺呢個伊拉克喺其他呢個阿拉伯國家裏邊嘅呢個基地，咁成個
局面咧就好似好混亂啦，甚至而家即係話呢個阿拉伯世界自己都出現內鬥咁嘅現象，所以成個中東呢個報告就提出可能會出現好嚴重嘅分裂。咁另外第四個方面咧就係講翻到 AI 關於 AI 係咪最後可以呢個毀滅人類咧？呢一個命題咧喺全世界都已經係嚴重咁討論啦。咁呢個講咧要講咧，可能講幾日都講唔完嘅。咁我哋呢個咧就將問題提出嚟大家去認真思考。好多嘅相關嘅材料已經有不斷咁樣係向大眾去公佈 AI 到底未來佢唔會贏咗呢個人咧？人能唔能夠控制 AI 咧？呢個真係一個人類不得不面臨嘅一個問題。呢個係第四個風險。第五個風險咧，佢講翻到係話呢個美國稱之為流盟集團嘅就係俄羅斯啦、北韓啦、伊朗呢三個國家。咁呢個咧佢講得比較籠統嘅。第六個問題咧，佢講到中國嘅經濟問題。我覺得相當於奇怪嘅。咁呢個我覺得歐亞呢個智庫咧喺對中國問題，可能我覺得佢係帶有某一種嘅偏見啦，或者係政治目的啦。即係實際上，你如果係講中國而家嘅問題，其實台海應該係擺喺首上，擺喺第一位嘅，因為一個雙獨嘅政權執政。對於成個台海嘅形勢真係帶來好多不確定嘅因素。是否緊張嘅局面出現？是否大規模嘅軍演，甚至發生咗武統？大家都好難預測。但係佢唔提呢個，我覺得咧就係佢好似要避開呢個問題，因為咧呢個問題如果緊張咧，可能對於美國而家嘅政治咧的確咧，亦唔係一個好問題。大家知道咧，喺台灣大選結果之後咧，拜登講嘅一句話就話唔支持台獨。呢個話真係可圈可點，值得思考嘅。咁佢反而講到咧中國嘅經濟問題，我自己覺得中國經濟有咩問題？2023年GDP 增長5.2%，達到咗預期嘅計劃。預期嘅計劃嘅目標達到咗，咁喺好多時候，你覺得而家大陸嘅高速發展嘅局面已經唔見咗啦。呢個係一個事實。但係大陸嘅成個嘅呢個全球嘅最完整嘅工業體系喺度嘛。咁舊年2023年係因為全球嘅需求未恢復，所以影響到大陸嘅 GDP 增長。2024年我估計呢個局面會有好大嘅問題。中國經濟我自己係始終抱有信心。咁另外第七個問題係講到咩呢？講到呢個問題咧真係好關鍵。佢講到全球爭奪稀有嘅金屬。呢一個真係好關鍵嘅，大家知道而家呢個電動汽車係需要鋰等等嘅嗰啲嘅可以儲電嘅啲物質。咁呢啲所有嘅稀土咧，都係喺全球係稀有嘅物質，其實就影響到全球嘅經濟。大家知道中國就係因為電動車而家變成係出口汽車嘅大國。超過咗日本，超過咗德國，更加超過咗美國啦。咁大家知道，以前嘅第一次世界大戰、第二次世界大戰，甚至再之前嘅呢個中國被外國侵略，發生咗鴉片戰爭、甲午戰爭等等，其實都係掠奪資源所引起嘅。咁所以未來對於稀有金屬嘅爭奪是否激化全球嘅矛盾，是否亦會引起戰爭？我覺得大家都係要關注嘅。跟住咧就講到話係全球嘅經濟咧，可能復甦咧仲係緩慢，經濟下行。咁全球經濟就唔好，咁對所有人都唔好啦，對我哋香港同樣亦唔好啦。第九個係氣候問題。
可能全球嘅氣候喺2024年亦出現所謂嘅聖嬰現象極端嘅天氣而家大家可以睇到今年年初歐洲就好凍好凍中國都影響到中國喺中國嘅北部地區大風雪接連發生，所以呢一個今年嘅係咪會出現極端嘅氣候呢？大家都要關注。最後一個呢，就係文化即係文化對商業嘅影響。我覺得呢喺講呢個問題時呢，呢個歐亞公司佢畢竟係一個美國公司，所以呢就係從美國個角度影響。實際上佢係覺得美國嘅文化係咪而家受到全球其他各種文化嘅挑戰喺呢一種文化對唔對美國嘅商業有冇影響大家知道美國嘅電影、美國嘅迪士尼、美國等等好多嘅文化嘅品牌其實我覺得都係被其他文化嘅品牌嘅發展而影響到佢係收縮無論如何，我覺得呢個歐亞集團提出2024年全球嘅10大風險，我覺得真係值得我哋關注嘅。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先，下集再見，拜拜。好嘅影片點可以獨享？讚好、留言同埋分享出去，等多啲人知道 Robert Chow 周融 YouTube 頻道，一齊睇片了解天下事。